咁咧呢度咧就係想講翻9A square B 12A 4次 B 3次同15A 6次咧，究竟佢哋嘅 LCM 係咩啦？咁 LCM 就即係有乜要乜咁解。咁因為佢哋揾最少嘅公倍數嘛，咁所以你而家例如9A square B，咁你拆翻細啲 factor 咧，咁咪變咗3 square A square B 啊。跟住咧，呢個就係4乘3啦，乘 A 啦，4次啦 B 啦。跟住呢個就係15，就變咗5乘3啦，乘翻 A 嘅6次啦。咁呢度呢個係 B 3次，咁所以邊個最大咧？呢個就係 B 3次最大啦。咁呢度邊度最大咧？就係 A 6，呢度最大一個咧就係3嘅2次啦。呢度咧就得一個4，呢度得一個5。咁所以夾埋埋咧，呢度就係5乘4 20，20再乘9咧就係180個 A 6次 B 3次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C 啊。